Hello，Maureen 咧今日好想帶大家睇一間屋咧，就同平時你睇到視頻嘅屋可能好唔同嘅嚇，因為一般嘅視頻咧，你睇到嘅屋都係好靚嘅，裝修好晒啊，或者係擺個佈局啊，已經係哇一入去你好想住喺度嘅。咁有好多經紀都會做一啲 staging 啦，就係即係擺自己嘅家私入去啊，咁令到咧嚟睇嘅買家咧，佢會大概知道有個概念啊，應該啲家私點擺啊，或者點樣係最實用去用嗰間屋嘅。但係今日 Maureen 正咧就係想帶大家睇一啲咧係比較還原基礎部啊嚇，就係一啲咧。冇裝修啦，幾十年啦，俾租客住咗20幾年嘅屋，因為今日咧就係我哋成交嘅日子啊，嚇咁 Maureen 咧就好想俾大家睇睇咧，就係依間屋，其實 Maureen 日日都係賣緊類似嘅屋㗎，好多時都係賣緊啲咁嘅屋㗎，唔好以為咧所有屋咧都係哇靚靚仔仔咁整好俾你，咁但係咧依類型嘅屋有咩好處咧？就係 Maureen 咧可以幫客人咧揾到一個好平嘅屋啦，包括地㗎啦，依間係一個獨立屋嚟嘅。嚇咁咧就係喺依個區嚟講咧，唔係最平咧，都係即係較為平嗰啲嚟㗎啦。嚇咁咧就係賣咗149.9萬嘅，依間係一個獨立屋標準地嘅屋嚟嘅。嚇咁價錢就非常靚仔啦。咁業主買嚟做咩咧？就係買嚟自己再裝修。咁咧就係啦，即係希望可以裝到一個自己好適合自己嘅一個格局。咁所以咧就想買啲平啲嘅屋，情願擺多少少錢咧就係裝修嗰度嘅嚇。咁所以咧Maureen 好想帶大家睇下，平時你喺普通嘅視頻入邊未必會睇見到嘅一啲咁舊嘅屋嚇。咁咧就俾大家都有個概念，究竟如果你買間舊屋翻嚟咧係點嘅樣嘅。我哋即刻去睇下咯。呢一個咧就係以前嘅一個 fireplace 啊嚇。即係取暖嘅地方嚟嘅，再入嚟呢一度咧就會見到一個以前好興嘅，就係有一啲嘅依個我哋叫吧台啦嚇，咁差唔多所有嘅Vancouver Special 都會有見到嘅嚇，咁呢一個 area 咧就有啲人可能會擺下食飯台啊嚇，即係所以你見到都會有個雪櫃喺度啦。嗱，呢個空間咧其實都係好夠用、好見使嘅。咁跟住入到嚟咧，就係一個廚房啦。所有嘅啲 appliances 嗰啲，即係譬如爐頭啊，嚇都係較為舊式少少嘅嚇。咁你見到咧就係啲門啊，嗰啲櫃門都可能已經係有少少甩㗎啦，因為即係舊啊嚇。咁呢一個係一個洗衣房嚟嘅。嗱，你睇下舊式嘅洗衣房咧，都係好大嘅，其實都係。嗱，間房咧，哇，同而家嘅新屋嚟講咧，就真係爭咗好遠啊！因為就有一啲即係 shelf 啦，我嚟擺即係譬如毛巾啊咁嘅嘢，洗手間啦。嗱，呢啲就係較為舊式啲嘅洗手間。咁咧就大家睇到嗱，有個浴缸啦。咁呢啲屋咧，其實咧業主買嚟咧，第日都係愛嚟拆噶啦嚇，即係有機會都係做 duplex 啊，或者係起一啲另類嘅嘢啊嚇，就應該唔會再起獨立屋噶啦。而家溫哥華咧嘅獨立屋咧都買少見少啊，因為自從2023年嘅11月咧，政府都規定咗，即係將嗰個 zoning 啊，嗰啲地區咧都已經係重新改過晒啊。咁咧就希望咧嗰個容積率咧可以高啲啦，咁啊多啲人係有屋住。好啦，我哋而家上去2樓睇睇啦。而個廳咧就非常嘅闊落啦，一樣係之前都有個 fireplace 喺度嘅，而家就拆咗啦。咁啊以前好興呢啲嘅，即係我哋可能叫做你可能叫陽台啦，又叫 veranda 啦，又可能叫做 balcony 啦，咁啊好興嘅以前。嗰啲 layout 咧係即係好似真係俾啲大啲嘅 family 係多啲人住咁樣嘅嚇。咁而家唔知係咪因為即係大部分人都好少生小朋友啦，咁啲family 嘅人數又會少咗啦，咁所以咧就啲屋咧起嘅時候咧都係較為嚇唔係話起得咁大嘅啲積
嗱，咁呢一個咧又可以做一個 family room，又可以做個 dining room 咁呢個都係較為舊式嘅廚房嚟嘅嚇。咁大家睇到咧，呢一間屋咧真係最靚咧，就係佢嘅景啦。我哋出去出邊騎樓睇睇。嗱，呢間屋最大嘅賣點咧就係佢係可以睇到好遠嘅景啊！嗱，呢一度咧就係你可以睇到啦，呢一個 area 咧就係向住嘅方向都係 Burnaby 嗰個方向啦。咁而附近咧就有Rupert 嘅天車站啦。咁同埋咧就係好近大統華啦，亦都好近 Walmart 啊，買餸啊，樣嘢都係好方便嘅。咁大家都睇到啦，就冇咩高樓大廈喺你面前，變咗咧嗰個開揚程度就好高啦。度咧亦都係有一啲以前好興嘅一啲擺，譬如毛巾嗰啲啦。嗱，呢個都係一個睡房啊。呢啲睡房咧都係個 size 咧係比而家嘅大嘅，呢個係一個 ensuite，即係一個套房嚟嘅，就有埋洗手間啦，但係就有個 walk-in closet 啦，一個有浴缸嘅洗手間。哇！呢個真係好經典啊！以前咧，我記得香港好多人都係用依類型嘅浴缸嘅，我記得我屋企都好似有嘅以前。仲有間房啦，咁呢間房咧就都有擺衫嘅地方，但係咧就冇洗手間嘅，咁佢啲房係好四正嘅，四四方方咁樣，即係好好用嘅其實。所以 Vancouver Special 到而家嚟講咧，都好多客人係中意揾嘅。咁好啦，到帶咗大家去行咗一個框啦，咁大家都可能有啲感受啦，知道咧以前幾十年前咧啲人移民嚟溫哥華嘅時候咧，住嘅屋咧係點樣嘅？我哋呢個咧就叫做 Vancouver Special 嘅嚇。點解會咁叫咧？就係因為以前咧其實咧佢哋就係比較容易啊！如果間間屋都係咁樣設計嘅時候咧，建築起上嚟咧個成本係低好多嘅。咁所以有一段時間咧係好興嘅呢一度 Vancouver Special 係。咁而家咧其實我都遇到好多客人咧，尤其是老一輩嘅人咧，都依然係中意揾 Vancouver Special 嘅原因咧，就係因為佢真係好大、好實用，啲房啊、廳啊樣樣都係即係大嘅。咁當然啦，就未必係 open concept，唔係而家啲人中意嘅 open concept 啦。咁但係你裝修咧，亦都可以擺自己嘅創意落去。咁另外有一樣嘢，有啲人中意咧，就係因為佢下層咧係可以租出去嘅。咁變咗咧就係可以做一個 mortgage helper，即係話係可以幫補你嗰個貸款啊。咁所以咧就亦都係非常多人繼續係揾緊 Vancouver Special 嘅。咁好啦，今日咧同大家講咗少少歷史啦，亦都俾你大家睇咗一啲咧，好似較為舊式少少嘅屋。咁希望咧大家都有個少少感覺，知道原來 Vancouver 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屋嘅。好啦，下次再分享其他嘢啦，拜拜。